冇人睇住你啊！你要小心啲啦！你望實上高啊！望實上高啊 Daddy。Hi，hello。Hello。你喺邊度啊？你有冇扶實㗎？啊？你有冇扶實㗎？哇！快到去啊！你喺邊度啊？啊？小心撞頭啊，家姐。你喺邊度啊？你隻馬騮仔去咗邊啊？馬騮仔。企喺度。家姐快啲啊！馬騮仔，邊個係馬騮仔啊？拜拜啊，細佬。拜拜。拜拜。家姐小心啊！邊個係馬騮仔啊？喂，撞下頭走啊，喺度焗啊！家姐想保護佢，叫佢唔好錫你身。哇！呢個枕頭唔好拉啊！一拉冧咗跌落嚟㗎。